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Uncle Gary。Hello， 我係 Hayden。記得俾個 like 啊，記得留言點讚，請大家訂閱啦。Hello， 大家好啊！今日嚟咗呢一區咧，cafe飲咖啡，見唔見到廣馬路呢3個字啊？大家都好耐冇見佢啦，今日專登過去探下佢，聽講開咗間 cafe。呢個位置咧就周邊環境就係咁樣。係啦，呢度係周邊環境啊！呢個位置高佬叫咩名啊？呢度叫做哥德丹灣沙拿。哦，揾唔到嘅話，我哋行翻出去，行翻出去睇一睇個地標。哦。呢度係丹灣沙拿，哥德丹灣沙拿係哥德丹灣沙拿呢個地標。呢個福氣安康樓上啦。哦，就係呢個福氣安康樓上，係啦，呢個位置。咁咧就係廣馬路新開嘅 cafe。好，我哋上去飲下嘢先。傾下偈，希望可以見到廣馬佬喺度啦，因為我哋冇預約㗎。阿高佬得閒今日放假帶我過嚟飲下嘢傾下偈，所以阿廣馬佬就唔知我過嚟嘅，啊，俾個驚喜，俾一個驚喜佢，但係唔知佢喺咪度喎。OK， 咦，係啦，香港雞尾包喎，咦？好懷念喎！呢個美食新鮮出爐，時間12點。哦，香港成日食雞尾包嘅，我哋好正㗎嚇，食開咗啊嘛，慣咗。係啦，就係呢個位置啦。要上樓㗎。係啦，要上樓嘅。我呢有營業時間喎。買個地址。係啦，地址就係呢個啦。好，跟住就上去上高呢個樓上。Thank you。好啦，就呢個位置。哦，有啲 cake 啊，有嘢飲喎。幾靚喎！唔知係咪廣馬佬自己整嘅咧？廣馬太做㗎。哦，廣馬太做啊！廣馬佬太做嘅喎，好靚喎，好專業喎。哇，幾靚！我中意食呢個。呢個芝士朱古力啊。係啊，正。哦，仲有啲曲奇。老婆餅。哇，老婆餅喎！好耐冇食啦，呢個老婆餅。有啊，而家嗌咗一件。試下先。哇，香港情懷喎！咦？見唔到雞尾包嘅，賣晒啊！俾我拎咗啦。哦，我留咗一件俾我啦。哦，好彩，賣晒啦，已經咁快，好在留咗一件。哦，環境好靚喎。真可以介紹咯。哇！呢個
這麼漂亮。係啊，你睇下靚女喺度企住喺度。 Hello, Merry Christmas. Merry Christmas！ 哇，好大棵聖誕樹喎！我見到講馬佬啦。喺度咩？咦，係喎，個馬佬喺度喎。Hello， 輝哥，輝哥你好，哇，恭喜你喎！多謝，多謝你支持。哇，好耐冇見啊，個馬佬。好易揾嘅啫，好易揾嘅，放心。係嘛？呢度樓下拍唔到對面大把位，喂再前啲仲有個摩都係好多位嘅，放心啊大家。好啊，希望大家可以過嚟支持下個馬佬。多謝晒。嚇，新開嘅 cafe。我哋全部嗰啲食物咧都係自己整嘅，係全部都自己整。有啲朋友問我係咪喺出邊攞翻嚟啊？絕對唔係，全部都喺廚房，我哋全部自己一手一腳生產嘅。哦，兩公婆自己生產嘅喎。所以咧就我覺得值得嘅，因為個味道我哋要係我哋自己心目中嘅味道。如果外邊攞翻嚟好容易，但係唔啱我哋啊嘛。我哋要有我哋自己嘅特色同味道，所以我哋全部自己做咯。即係放心啦。係啦，出邊係食唔到嘅。我唔敢咁講，但係咧呢個係港馬佬嘅味道，我意思係有特色嘅。係啦，出邊食唔到港馬佬嘅味道，依度先食到。大家多啲嚟啦。好啊，好啊。同埋環境好靚嘅。係啊，唔錯，好舒服啊。嚇，OK，thank you。各位觀眾，家朋友，我即將開始。咁喺嗰陣時嘅工作啦，其實咧就一路睇咗好多活歷史。咩活歷史咧？因為我哋每一個都係歷史，好多佢哋唔同嘅經驗啦，我係學到好多嘢。除咗喺佢哋身上學嘢咧，當然又要配合翻佢哋啦。我亦都學咗好多教育嘅嘢。雖然我已經年紀唔細，但係咧，我喺佢身上咧，因為要搞運動運動啊嘛，我仲學咗好多教育歌，其中一首咧係以下呢一首。好耐冇見喎，好幾個月咯。幾個月啦，今日咧同嗰老婆嚟講下嘢，食下嘢，喺港馬佬嘅 cafe 喎。今日咧就同阿輝哥，輝仔，即係港馬佬啦。咁咧就介紹下佢嗰個產品喎，有香港情懷。老婆餅雞尾包係冇錯，嗱呢個就係老婆餅啦。呢個老婆餅係我哋親手做嘅，係我哋自己喺香港跟一個老師傅學咗，跟住帶翻嚟嘅。所以有好多本地嘅朋友又好，香港嘅朋友又好咧，食完都話呢個個味道好正宗，因為事實真係好正宗個配方。咁你可能會見到佢外邊咧呢個睇唔到，有啲脆，因為個皮咧係要做到脆啲先好食嘅。有啲咧就即係人人做法唔同啦，因為我哋呢度 bakery 嘅樓下動咗個牌啦，個牌係宣傳雞尾包。咁有好多行過啊街坊啊食客啊客仔上嚟都會問咩嚟㗎雞尾包，咁就證明佢哋係即係好多都唔係好知，反而係上嚟問菠蘿包。咁菠蘿包我哋都有。咁雞尾包入邊係有椰絲啦，有糖啦，有雞蛋啦，咁樣撈埋係甜包嚟嘅，同菠蘿包都係帶啲甜咁樣嘅。係啦。咁至於呢一個係檸檬撻啦，檸檬撻咧都係我哋親手做。我想強調，我哋店冇一樣嘢係我攞翻嚟嘅，全部都係我哋喺個廚房嗰度含辛茹苦、棉乾水濕咁樣將佢哋湊大，由冇到有嘅，由材料去買材料嘅時候，就直到生產啦，直到包裝啦，所有嘢都係由我哋自己親手去做嘅。正喎。係啊，咁面前呢一杯係越南咖啡啦。首先講下個腳先，貓腳。點解貓腳咧？因為我哋嘅店係用貓做主題。咁用貓做主題啫，就唔係 pet friendly 啦。先講就貓貓啊狗仔啊就唔可以帶上嚟嘅，因為係另外一個牌照嘅問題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就我又講下點解係用貓做主題啦。因為我哋嚟咗之後執咗隻貓翻屋企，
係啦，嗰隻黑白貓，我哋就覺得因為通過隻貓咧，我哋4個香港人即係我全家啦，就同馬來西亞有咗個連結啊，因為我哋4個係 Made in Hong Kong 啊嘛，隻貓係 Made in Malaysia 啊嘛，咁就將我哋聯合埋一齊啦，因為我哋已經成為咗家人啦，一家4口變咗5口，咁佢而家呢隻貓貓咧變咗皇帝嗰隻黑白貓喺屋企係啦，最威㗎啦已經，咁啊翻嚟就係貓嘅主題就係想喺呢個主題入邊咧。話俾大家聽，我哋留喺度嘅原因係啦，就係因為隻貓貓令到我哋更加紮實地留喺度。正啦，係啦，咁就講翻呢個貓杯，貓杯入邊咧係越南咖啡嚟嘅，係我幾個月前同我老婆咧去河內嗰陣時，特登去學沖嘅咖啡。呢一杯係雞蛋咖啡。咁雞蛋咖啡其實沖出嚟咧，有啲朋友話係類似一個 tiramisu 咁嘅樣，因為係有層朱古力啦，跟住有雞蛋啦，跟住有即係有4種顏色，但係呢個就睇唔到啦，因為已經攪勻咗飲咗啦，係有4種顏色。我聞到個味道都係 tiramisu 喎，係啊，好似一個 tiramisu 嘅味道。我哋係將個雞蛋咧去打到一個泡，係燒埋毒嘅，所以大家飲嘅時候咧放心。因為有朋友問過，哇！我一聽到雞蛋咖啡嘅時候，個雞蛋係咪有菌㗎？放心，我哋係打嘅，即係用熱力咧係令到佢有70度，令到佢消毒嘅。係啦，咁就係呢個雞蛋咖啡啦。咁亦都呢啲匙羹亦都係我哋諗過晒㗎，係啊，有隻貓貓咁樣勾喺個邊嗰度，所以呢度係打卡嘅神器嚟㗎呢啲。好啦，跟住台面啦，檸檬塔好似頭先跳咗冇講到喎。係，試下切開嚟睇下，靚唔靚？檸檬塔咧就係落足料嘅，我哋所有嘢都係唔用防腐劑啦，亦都冇任何香油嘅。即係如果你食到個檸檬塔係真係檸檬味，你係唔需要懷疑我哋有冇滴到香油落去，係絕對冇嘅。我哋係用新鮮檸檬去做嘅，咁所以咧嗰個香味，可能會你會感覺到特別新鮮啲啦。好啦，切咗睇下先，個皮係脆啦。咁入邊係咁樣，係啲醬啦，咁啊上邊就拉咗啲點點啊咁樣，咁有啲金箔啦，有個乾檸檬做。同我出邊食嗰個都一樣喎，賣相。係啊，一個賣相咁樣啦。我哋呢個係最近推出嘅。正。嗱，我自己覺得啦，呢個無論個味道、賣相同個價錢咧，我覺得我有啲信心係有啲吸引力嘅，哇！係啦，因為你食過就知㗎咯，講都冇用，你通過鏡頭冇用嘅，你要嚟先得㗎。係，咁咪要試下啦，你要嚟試下先得㗎。係，咁就係啦，呢個檸檬塔我哋都係推介啦。好，睇下個雞尾包切開睇下有啲咩餡。漏咗個雞尾未切喎，雞尾咧我就不如咁樣切啦。好啊，咁樣打直切。好，好啦。個餡就係有啲椰絲啦，彈晒出嚟啦，同香港食開一樣喎。係啊，有啲椰絲咁樣啦。好靚啊！咁咯，咁啊餡係滿晒餡嚟得，由頭到尾係 feel 滿咗嘅啲餡 ，feel 滿咗嘅。一模一樣喎，同香港就唔係空心包嚟嘅。啊，仲有我哋啲麵包咧冇落任何嘅化學啊，乜嘢都冇嘅，所以咧你可能食落去，點解唔夠出邊嗰啲軟㗎？因為我唔係空心啊嘛，我係實心啊嘛，咁啊梗係實心嘅係嗰個硬度，唔係話硬啊，即係唔夠人哋軟。身材實料啦，係啦，因為身材實料入邊已經填滿晒，所以根本冇乜空間，你撳落去係空啊嘛，咁啊所以咧就你個質感會有少少唔同啦。咁樣，仲有個老婆餅喎，切開睇下咩餡？切埋嗱，一切落去咧碎嘅個面啊，好脆啦。係啦，個面係碎嘅，你就見到，你就想像到食落口就係咁碎啦。係啦，咁樣啦。哇！師傅教咧話，如果攞到翻屋企個面碎咧，你喐嚟喐去搭車咧，咁就啱啦，靚啦，係啦，咁樣就叫做脆口啦。係，好啦，跟住咧，嚟睇下入邊啦，就係底面嗰個薄度係一樣嘅，就唔會有一邊特別厚啊，一邊特別薄咁樣嘅，所以包呢啲係啦，呢啲手工都係我哋落過好多功夫先可以練到咁。我都唔知掉咗幾多個老婆餅，係講真嘅。嗰陣時一路咧，因為有試爐溫啦，試嗰個包法咧，真係掉咗好多。跟住有曲奇餅啦，係啦，曲奇餅啦，跟住曲奇餅食開你個曲奇餅係唔錯嘅喎。嗱，曲奇餅啱啦，真係有啲分別喎。點解咧？你講得啱啦。因為我完全冇用人造牛油嘅，我哋係全部100% 係 pure butter 嚟嘅。
哦，全牛油，我哋係用入口嘅牛油，係啦，咁仲係成本咪高好多咯。高啊！嗰啲牛油咧，如果你去超市買咧，可能買到17-18蚊啊，一嚿250 gram 買到17-18蚊。咁我哋用一啲盒裝咧，有啲盒裝嗰啲叫軟牛油啦嚇，軟牛油咧就仲貴，可能買到20幾蚊一盒。哇！咁所以食落去咧係特別唔同嘅，一分錢一分貨。你會點講咧？你係會咬落去嘅質感啦，同個味道咧，你都會覺得係有分別嘅，即係特別脆啊，同埋嗰個香味啊，係唔同人造牛油嘅。因為我自己覺得啦，馬來西亞可能比較重口味啲啦，或者食一啲甜品係會比較甜，尤其曲奇咧，好多時做嘅時候都係會落比較多糖，因為落糖咧就可以個味道就取代咗個牛油味啊，取代咗牛油味，咁啊唔使落咁多牛油咯。但係我就調翻轉，我係重本落好多牛油，就糖係會，當然一定有糖啦，唔可以話冇啦，一定有。咁個糖嘅比例少啲，咁個牛油香味就會出啦，自然係個道理就係咁啦。咁所以咧，每一個我哋都係會有我哋嘅特色啦。呢個係牛油曲奇，純正嘅牛油曲奇。呢一個咧就係燕麥朱古力提子燕麥曲奇。呢個係咖啡曲奇，仲有呢一個榛子牛油曲奇。榛子呢個榛子咧係我哋新產品，你睇幾厚。嗱，我再強調啊，係冇任何人造牛油嘅，係冇嘅，全部都係100%係靚牛油。我哋嘅牛油係會用紐西蘭啦、澳洲啦、法國啦、等等啦咁樣啦嚇。啲靚嘢啦，總之係啦，就產地全部都係嚟自嗰度。咁題外話，我哋個麵包，琴日有個客仔走上嚟問我哋：喂，你哋麵粉係咪用本地麵粉啊？唔係，都唔怕講啦，我哋係用入口麵粉嘅，新加坡嘅麵粉。至於邊個牌子唔講啦嚇，新加坡。咁佢又問啦，點解唔用日本啦？我都順便喺度答埋啦，因為日本嘅麵粉成本太高啦。如果我用咗日本，你就會問啦，點解唔用法國嘅麵粉啊？咁我暈低㗎啦，冇錢賺啊！真係賣到幾多錢呢？一個麵包就真係唔得。而家用嗰個新加坡麵粉，我都覺得好好啦，已經係好好㗎啦。我覺得嗰個平衡到個價錢啦，因為始終做生意要賣㗎嘛，即係我唔可以同你講話一個雞尾包賣10蚊咁啊弊啦，咁我用幾靚都冇用啦。OK， 咁如果網友咧有興趣試下港馬路嘅麵包啊、檸檬塔啊，或者老婆餅啊、曲奇餅啦，最緊要係大開食開都知㗎啦。可以過嚟講翻到個 cafe 喎，地址頭先我又影咗啦。如果係有興趣有時間嘅，咪過嚟同港馬路打個招呼。WhatsApp 都得噶，WhatsApp 都揾到我，跟住可以去 Facebook 啊、IG 啊都揾到我嘅。Bakery，即係將 bakery 加貓合埋嘅一個字 ，bakery， 咁你就會揾到我哋噶啦。咁入邊有唔同嘅產品啊，嚟緊農曆年都仲有好多啊，新嘢係啊，鳳梨酥啊，新嘅曲奇啊，而家都冇影到，仲有啲新推出嘅曲奇。係啦，係啊，留意你個 Facebook、IG 就可以揾到你噶啦，營業時間啦。係啊，冇錯。OK， 多謝晒咁多位，多謝，拜拜 ，thank you。試一試睇下正唔正？喂，好啊，你介紹完翻，輪到我哋試食啦。嗱，喂，就咁攞手啦，試下個雞尾包先。雞尾包我食過好多次啦，好正啊。係喎，味道可以喎。佢麵包好軟熟喎。好香啊！同我食開香港嗰啲雞尾包差唔多。佢個餡椰絲咧好香喎。係喎。攞唔攞到啊？睇下，放落鏡頭嗰度睇下，好好味喎，港馬路啊！係啊。佢呢個紅豆冰都唔錯。呢個紅豆冰幾好飲喎。呢個咩批嚟㗎？咩 cake 啊？
試下睇啊！用手切到好肉先。試下佢個味，好正喎！個馬路啊！嗰個 cream 好正喎，哇！你下邊有脆脆嘅蝦，呢話脆脆啊，脆脆嘅。好似曲奇咁喎。喂，咁我試下個檸檬批先，用手啊，用手啦，脆晒啊！係咧。係喎，酸酸地喎，檸檬批嗰個味咯，好正。等我試埋嗰個老婆餅先。正宗老婆餅。好鬆脆喎，老婆餅啊，餡咗咯，食開，跟住呢個好食，呢個檸檬撻，你中意啊？咁有興趣嘅網友可以過嚟試下咯。之前咧地址拍咗啦。OK，very good， 正啊！多謝支持，拜拜。記得訂閱俾個 like 啊！未訂閱記得免費訂閱喎，我有新片就會通知你㗎啦。耶！拜拜。拜拜，多謝支持，拜拜。